Hello， 大家好，歡迎返到嚟呢個 channel。咁咧，我哋今日就想帶大家去山頂環山徑嗰度散下步。咁咧，我知道好多人咧都會係喺呢個 Con U 啦，又或者中環嘅山腳嘅位置一路行上去山頂嘅。咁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希望即係輕鬆少少啦，咁所以就揀咗呢一條全條咧都係有石屎路嘅一個路線。雖然呢一條路咧就比較簡單啦，適合初心者好似我哋咁樣去行，咁但係佢嘅景色咧都係一樣好靚嘅。都要提一提大家，記得要噴蚊拍水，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似以下呢一個白痴咁啦。我啱啱咧被蚊咬咗一啖超大啖咯，超級想咬，不過要忍住。我哋今日有 Pokemon， 有呢個 Pichu 俾超嘅力量，所以我哋應該可以捱得過嘅。其實有時都會覺得我哋住喺香港好幸福，因為好多地方啦，可能佢係要搭車3-4個鐘先至可以去到一啲郊外嘅地方，但係我哋呢，喺城市嗰度只係可能搭半個鐘頭車，然後行20幾30分鐘嘅路，已經可以去到呢一啲好靚嘅自然景色嘅地方。好啦，咁咧廢話少講，呢個咧就係你行咗30分鐘之後會見到嘅無敵大海景啦。如果你用電話又或者相機 zoom 入去咧，係會見到更加多超仔細，即係海面嘅波浪啊，又或者天星小輪咧，呢個橫過維多利亞港嘅情景咧，都真係好靚嘅。咁啊，我就收一收聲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個景先。好，咁我哋欣賞完呢一個景色，再行多10零分鐘度呢，其實你就會見到一個小小嘅瀑布啦。咁呢一度呢，就亦都係話俾你知，我哋差唔多已經係會返去山頂廣場嗰度噶啦。咁呢，其實我哋出發嘅時間大概係3點幾左右啦。咁然後我哋去到山頂廣場呢，就係5點鬆少少啦。咁如果大家係同海外嘅朋友嚟，可能就會想睇下山頂市集嗰度嘅一啲 souvenir 啦。咁我見呢一個雪櫃嗰啲磁石咧，就大概係15蚊左右。咁然後一啲 I Love Hong Kong 嘅 T-shirt 咧，就大概係40蚊左右啦。咁我唔係好知㗎，咁所以純粹係 for 大家參考一下啫。咁我知道好多人咧，可能都會買套票去呢一個杜麗莎夫人蠟像館啦，又或者係 Monopoly 嗰個新嘅主題遊樂場嘅。咁只不過今日咧，我哋返到去嘅時間已經係5點幾啦，都有少少肚餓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決定要搭返呢一個新嘅山頂纜車落返去中環嘅市區啦。其實我哋本身係希望可以坐喺車頭嘅位置，影到更加靚嘅角度俾大家嘅。咁好可惜啦，因為遊客真係好多，咁所以我哋當日呢，就坐到去車尾最尾嘅位置，都影一個 time lapse 俾大家做少少嘅參考啦。咁其實下一次呢，如果我再嚟呢，我係會希望可以可能5-6點黃昏嘅時間去行嗰個環山徑，然後先至再搭翻纜車落嚟睇呢一個夜景，應該會好靚好靚。不過唔緊要啦，人生就係咁，有好多呢一啲遺憾嘅 moment， 同埋咁樣呢，我哋先至會有藉口可以再去噶嘛。咁呢，嗰一日唔知點解超級想食車仔麵，所以就決定搭多幾個站去我哋最中意嘅車仔麵店嗰度食一碗車仔麵啦。咁呢，我聽人講呢，睇一間車仔麵好唔好食呢？其實蘿蔔同埋冬菇係最重要嘅。咁麵磚呢一度嘅蘿蔔咧，係冇一次令我失望嘅，每一次都係好腍啦，好清甜同埋冇渣嘅。咁所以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嚟食下啦。不過我相信其實佢喺 IG 或者一啲推薦良心小店嘅鋪頭嘅 list 裏面咧，都已經係非常之出名噶啦。咁同一時間咧都講下啦。
其實我哋係開咗一個新嘅 channel，咁嗰個 channel 咧就最主要會用英文嚟做旁白嘅，因為我哋發現當一個 channel 入邊又有廣東話又有英文嘅片咧，其實佢 YouTube 嗰個 algorithm 唔知係咪會好亂啦，所以佢派 feed 嘅情況咧係比以前差咗好多。咁我哋就想試下，譬如話同一條片一邊 upload 廣東話版，一邊 upload 英文版，會唔會最後嘅效果係好啲呢？咁我哋最近都係做緊一個小小嘅試驗啦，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朋友，都希望你可以就去 follow 嘅，咁就係咁先啦，遲啲再見啦，拜拜。